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鐵鎖姑姑小姨媽頻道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咧，夏日炎炎最好就係食咩咧？其實咧現時咧荔枝咧，其實今年嘅荔枝非常之豐收喎。大家有冇食荔枝咧？大家食荔枝會唔會覺得好上火啊？其實咧有一個好嘅方法咧，就同大家去分享一下，大家知唔知咧食荔枝唔上火有乜嘢方法咧？有啲朋友仔咧就話咧食荔枝咧可以去咗個皮浸水，有啲朋友仔咧就話將個荔枝放入啲鹽水度，但係你放入鹽水，咁個荔枝本身嗰個清甜咪冇咗咯咁樣。咁啊啱同個朋友仔咧就話講啊，咁咧佢話成個荔枝食即係個衣啊。個殼咧都喺個嘴度，咁咪又有啲苦澀味咯，又唔得喎。咁不如今日咧，我就同大家分享一個方法，點樣食荔枝點食都唔上火。但係未分享之前咧，就問你哋一個問題啦。嗱，一粒荔枝就3把火，知唔知食半粒荔枝幾多把火？OK，我咧今日就揾咗個 friend，阿 Apple 咧就幫我哋開荔枝，同大家分享點樣食荔枝唔上火。講 hello 啊 ，hello，你係邊位啊？大家好，我朋友 Apple 嗱，今日咧佢就同我示範食荔枝。嗱，先嚟問你一個問題先，你食荔枝咧怕唔怕上火咧？梗係怕啦。怕上火有咩方法？有咩方法啊？你食荔枝唔上火，知唔知？我唔知喎，你唔不過食少啲咯。我食少啲都唔得喎，食少啲都係上火嘅喎。咁咧，今日咧我就要你示範啦，一下點樣食荔枝唔上火。好啦，今日咧話好勁啊！我哋有咩荔枝咧？呢個荔枝好大粒啊！佢係荔枝王喺海南過嚟㗎。不過食任何荔枝都係一樣嘅。呢個咧好大粒啊！大粒到幾大粒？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！即係個杯啊，一個杯咁大粒嘅荔枝，咁好啦。嗱 ，Apple 你嚟示範開荔枝。平時大家都係一般就係咁樣開荔枝啦，咁啊冇乜分別嘅。最上火嘅部分其實喺邊度咧？喺啲皮度定係喺個核度咧？咁啦，好啦，一粒荔枝轉俾大家睇下，由頭到尾轉埋呢個。好啦，個頭會唔會個火喺呢度咧？定係喺側邊咧？嗱，我哋轉。嗱，其實咧個火喺邊度咧？其實喺呢個尾巴度，咁啊將個尾巴咧開咗出嚟，標咗少少尾巴，尾巴就係白白地嘅。所有聚嘅火氣咧都喺呢個尾巴度，咁我哋只需要搣咗個尾巴出嚟，成粒荔枝就可以食噶咯。你試下，嗱，我今盤咧就俾晒你，你食你睇下聽日上唔上火？唔會上火噶。係咪一樣可以清甜啊？平時咧，你食荔枝係啊，平時大家食荔枝咧，唔想上火咧，就浸鹽水啊，浸咗鹽水咧，啲荔枝嘅清甜味道咧，全部都冇晒噶啦。喂，正晒，係咪好多水啊？呢個正。大家如果用我呢個方法食荔枝，食多都唔怕啦。好啦，下一輯再見。仲未訂閱鐵鎖姑姑小姨媽頻道，請你支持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、留言，多謝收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